經撞佢彈咗喺邊。咩個底都好臭㗎。哇！嗰咩夾？我嗰啲小夾全㗎啦。我唔知呢啲嘢，嗰啲即係開頭你油我 OK 嘅，但係你油好咗，你喺度錯嘅時候係好緊要咯，入邊。始終有嗰啲天拿水，你咪要揮發喺佢乾，如果唔係佢有排都唔乾㗎嘛啲油。有兩種嘅，一個油性，一個冇油性嘅，油性比較快乾。哦，我唔知嗰度。但係油性嗰啲係難油啲，會熱啲㗎嘛，係咪？即係比較熱㗎嘛，即係比較膠啊嘛，你記到啊？佢話水性又容易油啲，但係就冇咁唔係啊！個房間佢有個房，嗰兩間房有一埲牆係青色㗎，點解我咁樣面咯，少少面咯。係咯，好，係啊！如果係白色嘅話，啊先睇啦，隻眼開隻眼閉當有都有。青色一笪大嘢會見到。青色啊，有唔同嘅一笪大。轉色冚水好難冚嘅，冚幾輪㗎。死咯！到時佢有白色，即係有幾多浸落去啊？三浸啊，最少三浸。佢有一浸等佢乾開，再浸一浸。佢唔夠乾，你再加落去嗰啲竹仔印啊。啊！我老婆咧，佢講今次佢買嗰隻呢盤嗰隻碌漆咧就好撈，跟住係買啲其他牌子咧，話碌嗰兩碌甩毛啊！我都記得係啦，我嗰時我就係無咗幾，跟住買嚿嗰啲兜咧，跟住有啲滾滾咁碌，跟住喺度推咯。啊！我覺得買翻大牌子嘅可靠啲啊！我哋嗰啲得俾佢買到，我冇開過，買啲爛嗰啲牌子咧，甩毛啊！甩毛仲麻煩先自己哦。我哋講攞好啊！唔係啊，你用嗰啲毛巾碌定係嗰啲掃啊？唔係毛巾嗰啲碌。有啲會甩毛咩？唔知喎，佢買到嗰隻知咩牌子嚟咁，嗰隻咩大牌子啊？呢盤嘢冇晒咗，你係整蠱嚟嘅，等啲多嘢。呢個就係唔用嗰隻，攞翻嗰隻。你可以突然間問啊，我間冇死嘅。而家啲五金店幾乎俾嗰隻咩高福霸大咗，幾多分廠嗰個。高科，高第我都記得個高字唔係好似個高字咁，呢家噏咗佢個我都用呢間嘢喎，黃色嘅唔係黃色嚟嘅，好多3蚊都有佢啊！哦，可能霸晒咁滯啊！不過3蚊4間啊，最少嘅。我覺得呢個華人多啦，咁如果 DIY 就因為 DIY 都賣嘅冇乜。DIY 冇出賣，但係應該有出賣。有出到賣，佢嗰啲做個普通。哦。咁你講嗰啲就咧講高嗰啲係專業啲嘅。算係比較金代言咯。成日想去飲唔教。如果一認真啊，就即刻冇得抽雞啊，靠架殺落嚟都係擋都擋唔到嘅。